哇！全部成碗飯嗰種油香金黃嘅感覺，港式嘅壽司俾你，真係金沙洲最好嘅煲仔飯。好冇得拖，呢期帶大家去食金沙洲第一嘅煲仔飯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各位，又係呢次覓食啊！響呢度落咗橋之後，千祈唔好行過路啊，要翻轉頭往呢個方向一直向前行，就係呢間店啦，到步。呢間就係食最正宗嘅台山黃鱔飯，呢真係打工人飯堂嘅味道。係呢度應該就係佢哋間店入邊最殺食嘅6款飯。攞個台山黃鱔飯，攞個瀨尿蝦乾臘味煲仔飯，全部現燒正啊！響榕樹蔭下食飯啊！終於上菜啦！今日我哋點咗一個黃鱔飯，同埋呢個蝦乾臘味飯啊！然之後啲黃鱔飯入邊，哇！全部成碗飯嗰種油香金黃嘅感覺。事不宜遲，馬上食佢啦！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嘅黃鱔飯啦，每條黃鱔粒粒分明，真係哇！佢仲充斥住一種白胡椒嘅味道。第一啖咁正嘅，肯定留俾你哋食先啦。嗰種咁嘅甘香，再加上米飯嗰種粒粒分明嗰種感覺，呢一啖飯嘅含金量真係叫你哋嚟咗先知道。呢一啖咁嘅黃鱔飯食落肚，真係嗰種暖粒粒嘅感覺。飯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落咗啲白胡椒之後，好吊黃鱔嘅味道，成碗飯真係好惹味。入邊咧除咗啲鱔肉之外咧，仲有啲鮮血喺入邊。佢呢煲飯唯一嘅缺點就係唔夠我食，真係金沙洲最好嘅煲仔飯。呢碗飯咧，因為佢係用黃鱔做嘅，佢落到嗰種油咧，不足以令到佢啲飯焦可以比較成型，但係我覺得完全都唔影響呢碗飯嘅美味。第二個就係佢哋嘅蝦乾臘味煲仔飯，呢個煲仔飯絕對要表現一下廣東人食煲仔飯嘅傳統禮儀，就係淋豉油啊！大家可以睇到佢入邊啲米真係好靚，每一粒形狀都係好分明，完全就係絲苗米當中嘅典範。碗飯真係滲住臘味嗰種油香，同埋瀨尿蝦乾嗰種海味嘅鮮味，再加上豉油嗰種嗰種咁嘅鹹甜味，哇！成碗飯好豐富，但係對於台嗰個黃鱔飯嚟講，都係差少少。呢隻咁嘅瀨尿蝦乾真係吊到成碗飯嘅鮮味。當你哋去點一煲佢哋咁樣嘅煲仔飯，你哋就會知道呢間店嘅老細食材嘅呢種講究真係好用心嘅。港式嘅壽司俾